傾過，因為佢話佢哋唔開抗生素，即係唔會咁容易開抗生素。白蘭地，咁佢嗰個係就消炎嘅。斗門小金雞。邊個鱷魚啦？我見到嗰隻倒落嚟生嗰隻生時有影咗條魚嘅，冇意思嘛。啱咗條魚味道啊！呢個咩蔗汁啊？蔗哎呀，我都想飲啊！頭先其實你見過，我見過。咁飲咁多嘢，飲啤酒唔使飲。啤酒又飲呢冇所謂。呢個係素嘅牛奶磚。邊個最甜？Hong Kong Achievers 最甜。他们在沉默中记录着无数变迁，这些曲折的小路、紧密的建筑。冇喎，好似以前係開返啦行山做嗰時，行山嗰時咧就經過，就咁係怪怪地咯，有入去睇㗎，有展覽館有個，我睇過。